趁袁生喺度食緊嘢，跟住我哋偷睇下佢平時出街帶啲乜嘢。點解要拎個咁大嘅袋咧？我手頭上好多現金。點解啊？哇！你睇下，係真係擠晒咁多嘢㗎。係咪即係你有啲嘢唔見得光咩？係啊，嗱，呢啲全部唔見得光嘅，你批准我先買嘅，呢啲全部都係。呢啲係街拍機啦、大鏡頭啦，呢個係 coffee 嘅機啦、LED 燈啦、洗鏡頭嘅噗噗啦，包住個相機。食緊嘢飲緊茶咁搞震啦。造型系列，太陽眼鏡啦，不過得翻個盒啦，補妝袋啦，咩有咁多嘢？冇去咯。兩條驚凍親嘅唔好攞呢樣過嚟咯。呢個我嘅，嗱我嘅係得咁多嘅啫，耳機。冇啦冇啦冇啦。呢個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咩啊？係咪第二個女人嘅相？錢啊咩嚟？全世界都知道我呢個多錢㗎啦而家。好啦，就係咁樣。點解要拎咁多嘢出街？為咗你咯，同你影相咯。